千年那天不翻阅字典，查什麼字眼形容一件事。不過咧，我哋係真係一線海景嚟嘅。咁睇到藍天白雲，真係樓下，我哋落到樓下就係沙灘嚟嘅，就係一線海景嚟嘅呢個位置。咁平時咧可以真係坐到 sofa 度，望住對面嘅海灘同嗰個沙灘都 OK，聽到海浪嘅聲音，聽得好清楚嘅。咁平時喺度飲茶睇電視都 OK 冇問題。對面咧係屬於東面嘅，太陽咧從呢度升起，朝早咧起身咧都係可以睇到一個好靚嘅太陽嘅。太陽真係直射到我哋床嗰度嘅。大家好，我係喜嘉，其實今期咧都係嚟到我哋霞涌呢度啦，霞涌泡泡海啦。咁可能之前朋友仔都可能未見到我喺點介紹霞涌嘅，咁冇關係，我再介紹一次啦。咁霞涌咧係我哋惠州市大亞灣一個百年小鎮嚟嘅，咁都係全部都係沿海，都係有漁民啦、本地村民啦、農民啦都係有嘅。咁呢度咧我哋依家嘅泡泡海呢個位置咧係屬於鎮中心嘅，咁嚟嗰個市場啦，同嗰個農貿市場啦、海鮮市場啦，再加埋咧，我哋周邊配套咧都好齊全嘅，有肯德基啦、麥當勞啊、瑞幸啦、大型超市啦都有嘅，再加埋咧，我哋前面都有一個交通中心，都係可以去到我哋嘅深圳嘅，咁再加埋咧，我哋側邊咧有個叫匯蓮家園嘅一個站咧，就係我哋平時喺香港出嚟到羅湖出嚟同蓮塘出嚟有個叫做西湖巴士嘅，咁不過呢個班次咧比較少，一日只有一班車啫。咁到呢度咧就我哋就小區門口就 OK 啦。咁如果平時話坐車覺得比較麻煩少少嘅話，可以揀兩種方式，就係一個就係去到我哋嘅十里岩灘，再轉公交過嚟，就15分鐘左右嘅咧。咁平時去到十里岩灘再轉過嚟咧15分鐘。咁平時咧如果要方便少少咧，可以坐滴滴啦，或者順風車啦，大概120蚊左右咧。如果人多嘅比較慳少少咯。咁到我哋泡泡海去到個市場啦，前面就係我哋嘅農貿市場啦。咁呢度呢個位置就農貿市場同嗰個海鮮市場就係5分鐘左右行過去就係 OK 噶啦。咁再加埋咧，我哋對面有個寶塔島，係真係有個100幾年歷史噶啦。上面有個塔嘅，咁平時咧如果想出去行下咧，可以坐船嗰度坐船過去就好快嘅。咁幾十蚊都可以過到去對面嘅。咁平時咧對面咧都好多漁船啦，我再放大大家睇下先。呢度周邊都好多漁船咧，周邊釣魚同埋玩嘅。咁我哋今日就嚟到我哋泡泡小區啦。咁小區總共有10棟樓嘅。佢平時咧都算入住率都算高嘅，咁有差唔多3到5成左右嘅。咁我哋講翻小區啦，咁我依家嚟到小區啦。咁我哋依家呢個單位係2房嘅單位嚟嘅。咁陽台咧真係唔算好闊，唔算好似維港灣維港半島咁好大嘅露台。不過咧，我哋係真係一線海景嚟嘅。咁睇到藍天白雲，真係樓下，我哋落到樓下就係沙灘嚟嘅，就係一線海景嚟嘅呢個位置。好，我哋再嚟到睇個房間啦。個房間咧呢度廳咧差唔多有4米闊。咁平時咧可以真係坐到 sofa 度，望住對面嘅海灘同嗰個沙灘都 OK， 聽到海浪嘅聲音，聽得好清楚嘅。咁平時喺度飲茶睇電視都 OK 冇問題。咁加埋咧，我哋屋主咧都係配咗一個隔離空調嘅，呢個隔離空調嚟嘅。咁我哋呢個房間咧就一轉過嚟呢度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同嗰個景咧都係一樣嘅，配咗一個2米乘2米嘅床嘅。咁仲有個衣櫃啦，個衣櫃都可以放好多衫嘅。好，咁平時咧我哋朝早咧起身咧都係真係好靚嘅景。對面咧係屬於東面嘅，太陽咧從呢度升起，朝早咧起身咧都係可以睇到一個好靚嘅太陽嘅。太陽真係直射到我哋床嗰度嘅。好，我哋再嚟睇下我哋嘅隔離嘅個廁所啦。廁所咧都算幾闊落㗎。咁
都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不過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冇明窗啦，咁都係裝個抽氣扇嘅。平時咧朝早咧上廁所咧都係需要開燈嘅，因為咧冇明窗會暗少少。隔離咧仲有一個比較細少少嘅房，不過咧都擺咗一個2米乘1.8米嘅床嘅，有1.8米嘅，係啦。咁就唯一缺點咧就係冇嗰個衣櫃啦，衣櫃唔可以放咁多衫。不過呢度如果唔要呢個櫃咧，可以切走佢，放一個少少嘅簡易嘅衣櫃都冇問題嘅。好，再嚟到我哋嘅廚房啦，廚房佢都配咗有個少少嘅冰櫃嘅雪櫃，再加埋呢個 L 型嘅廚房都唔會話好細。呢度擺個電磁爐啊，呢度洗餸啦，最後加埋咧，我哋係用咗嘅係天然氣嘅天然氣。因為咧我泡泡海咧主打嘅係一房同單間嘅戶型，所以佢嗰個天然氣咧會比較少，只有2房嘅先可以做得到，係啦。咁我哋呢套單位咧總共係68個積，然後咧我哋租金係1500蚊，係未包物業管理費嘅。好，有需要嘅朋友仔們咧都可以加我微信或者 WeChat，係啦，我手頭上咧好多泡泡海或者11銀灘嘅租盤都有嘅，首盤都有。